望上天多讚頌。若權力倚重，世上誰亦會心動。迎風不怕路途崎嶇作弄，名譽在箭上流動。道別才遇上，伴隨着思鄉，路遙別方將寄望天上。日夜尋路向，正如大海中找到鏗鏘，直到天亮。多少風雨上，亦自強，得不到拍掌，聲覓真相。浩劫已盟約，在照亮，日月歸於心，那路向尋覓到會有知響。呢一份係知府大人簽嘅公文，佢授權我，一旦追唔到債，就將有關人等押返衙門。佢兩個根本就夾埋大伯父，陷害阿志佢哋啊！你哋點對得住死咗嘅政黨？呢啲有冇講啊？唔好再講啦！我諗大家嘅誤會太深啦，再講落去只有越描越黑嘅啫。等大家冷靜咗，再慢慢講起。喂，你哋到底想點啊？韞住我哋喺度不聞不問，聽唔聽到啊？叫你縣大人嚟見我哋啊！喂！喂，做夠未啊？縣大人出差未翻？我喺度搞事啊！仲話我哋搞事，你哋真係搞我哋，話我哋搞事。大哥，算啦，佢哋都係聽吩咐辦事啫。阿志啊，你大掌櫃嚟嘅，攞啲火嚟睇下得唔得啊？俾人咁屈翻，你仲忍嘅？兩位差大哥啊，呢度啲飯菜咧實在食唔慣，可唔可以同我哋出去買啲酒菜翻嚟？有剩嘅攞去飲茶。等陣啦嚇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三叔啊，嗰兩隻正喺門口狗嚟㗎，你仲咁樣益佢？呢度啲飯餸真係唔係人食㗎，我哋坐監啫，唔使虐待自己㗎嘛。佢哋仲要揾我哋幾耐啊？我未驚過啊！佢咁嘅元靈嗰啲廿文廿武，我哋見官多過見人啊！我話俾你聽，呢件事俾羅秉璋大人知道，嗰班咁嘅狗官唔個個人頭落地，我幫佢玩鞋。咁你又放心喎，根據大清律例咧，佢哋冇權拉我哋坐監嘅。我諗佢哋最多想羞辱下我哋，搞掂阿標局嘅啫。過多2、3日啦，呢個狗官一定要放走我哋啊！而家最緊要咧就係你老婆同埋我夫人腰板挺直，大發雌威，捱過呢2、3日就得㗎啦。奶奶啊，食飯啦！我冇胃口啊，唔食啦。唔食嘢對身子唔好㗎，食少少啦。邊度食得落啊？阿忠同阿義啊，都係少爺仔，未受過一日鹹苦，而家要去坐監喎，佢哋點捱得住㗎？冇胃口都食少少啦，好唔好？一係咁啊，我陪你食啊。不得了啦！三少奶，不得了啦！我諗你出去睇睇啊！你唔好以為大掌櫃生前信你啊！你又點嚟點去？喂，鐵馬騮，你而家講乜嘢啊？你而家咩輩份同阿劉老標師講嘢啊？你而家咪傻咗啊！知道大家冷靜啲，自己人唔可以打自己人。你有當我係自己人咩？我呸！大家冷靜啲。唉，啱啦。啊！你而家係大掌櫃啊嘛，呢件事你作主，男女授受不親，縮手！究竟發生咩事啊？大掌櫃，你吩咐我安排出標嘅事，但係鐵馬騮同楊堅佢哋。喂，你唔好冤枉我喎！喂，鐵馬騮，你喺度講乜嘢啊？我有講錯咩？你話呢個人幾陰毒啊嚇！佢明知係我同四川嗰班賊啊有仇噶嘛，就專登派我去四川呢趟標。哇！佢唔係想我死係咩啊？你話？大掌櫃喺生前已經同你化解咗呢段姻緣。你都識講啦，係大掌櫃生前啊嘛。而家大掌櫃死咗啦，你點知嗰班山賊會唔會守信用㗎？你咁係咩意思先？我有講錯咩？你幫我走啊！不如咁啦，呢一趟標就由阿富去帶。原來同會有標局罪過唔去一個係大掌櫃你啊！你咁嚟到標局問嘅？講乜嘢？
全標局都知你廢㗎啦！如果你係掂嘅，你隻耳仔做咩俾人鋸咗啊？我幫你鋸埋嗰隻好唔好啊？冷靜啊！一係咁啦，劉老標師啊，勞煩你親自帶翻4處呢趟標啦。阿大掌櫃，你話點就點啦。不過我睇怕呢趟標都冇人肯跟佢去㗎啦。幾十歲人，眼又毛，耳又聾，大標喎，大啊，用乜嘢蕩失路啊？嚇係嘛？鐵馬騮，我忍咗你好耐，我安排你出標，你唔肯接受，我安排其他人，你就照多挑剔。你同我都係食緊會友標嗰個飯，你嘅心裏邊有冇會友標局存在啊？冤枉我喎，劉生！我邊有要冤枉你啊？你唔係冤枉我咩？嚇！你話奶奶啊，食粥啦！我都話食唔落咯。咁你當係陪我食啦。頭先啊，我個肚有啲痛。嚇！你冇事啊嘛？我冇事啊，德仔肚餓踢我啫嘛。你當係陪德仔食啦，好冇？我知道你擔心我，但係我真係食唔落啊！我都好擔心相公佢哋啊，但係我哋係婦道人家，咩都唔識，亦都唔知可以點樣幫佢哋。但係有樣嘢，我哋一定可以做得到㗎，就係好好地咁樣照顧自己，唔好令佢哋擔心我哋，咁佢哋先至可以安心去解決佢哋嘅問題㗎嘛。只要唔令佢哋添煩添亂，以佢哋嘅能力，一定可以好快解決件事㗎。食粥啊！啲粥真係好熱㗎，慢慢食咯，攤到啲先食啊！好似有啲唔妥喎，你話不出3日就放人嘅咯，今日第4日咯喎。三叔啊，會唔會一直咁韞住我哋㗎？係咯，嗰班狗官嚟㗎嘛，有咩做唔出？三叔你做乜唔出聲啊？唔係真係出咗事啊嘛？我從來冇擔心過會長期監禁喺度，俾個天佢哋做膽都唔敢。我最擔心嘅係另外一樣嘢，我驚佢哋會嚟一招抄家抵債。抄家？我哋犯咗咩咁大件事要抄我哋家？我哋確實爭緊人錢啊嘛！按照大清律例，如果債主同意，袁大人係有權抄我哋家，然後將啲錢分翻俾債主。哇！咁我哋會友咪渣都冇？唐老闆你可以放心，你批貨我哋會友會安全送到。有三掌櫃呢句説話，我點會唔放心啊？唐老闆，200同唐老闆傾緊啲咩啊？我同唐老闆啱啱傾好晒條件，仲簽埋合同添。係，俾我睇下。喂，你做咩啊？唐老闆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呢一張合同唔算數。唔算數？我同三掌櫃傾好晒㗎喎，照足晒規矩，不嬲都係咁做㗎。我200，佢已經唔係掌櫃，唔可以代表我哋會友標局傾生意。大掌櫃臨行前吩咐落，生意嘅事就由我負責。全叔啊，係，麻煩你入去攞張新嘅合同出嚟，等我同唐老闆再傾過。知道。唔好意思啊，唐老闆，係我疏忽，我的確唔再係掌櫃啦。失陪啦，唔阻你哋慢慢傾。唐老闆啊，請坐。你哋會友標局仲有冇心做生意先？4個掌櫃俾官府拉晒嚇，而家成間標局得一個男人嚇，仲要唔傾得生意，話得事嗰個又係粗身大細嘅女人。我本來諗住啊，做生不如做熟啦，咁而家算啦，我唯有揾第二間啦。唐老闆，冇錯，我哋4個掌櫃的確遇到啲麻煩，留長響縣衙。不過佢哋好快就會翻㗎啦，標局一切運作就會正常翻。算啦。唐老闆啊，你聽我講啦，你批貨交俾第二間標局去運，對我哋嚟講固然只係失咗一個大熟客啦。不過對於唐老闆你一樣係唔妥噃。有啲咩唔妥？
你批貨諗住運去天津㗎嘛？嗰一帶我哋係最熟嘅，我哋會有標局同元綠嘅山寨關係又係最好嘅。批貨交俾我哋運，一定萬無一失。咁啦，標例減30%。唔得，咁樣我哋會蝕本㗎。嗰一帶嘅買路錢，我哋要俾好多嘅，唐老闆。咁算啦。唐老闆啊！老闆，好耐冇見啦。二掌櫃夫人。唐老闆啊，我哋識咗咁耐啦，有啲咩事咪唔啱傾到啱咯。你話唔話得事先？我得，你嘅事咧，頭先客人話我聽㗎啦，萬事有商量嚇。請。你今次做得好好啊，係喎，德仔有冇踢你啊？冇啊，佢好乖啊，佢好似知道屋企有事，唔再扭計啦。標局有長鳳同夫人睇住，暫時應該冇事嘅。但我最擔心嘅就係唔知幾時會俾人抄家抵債。阿三叔，呢個問題你講咗好多次啦，咁你諗到辦法得未㗎？諗到啦。你諗到你早講啊，三叔！而家生死存亡啊！你仲喺度收收埋埋扮高深。有人設計都要有人擺計先得㗎嘛。而家咪揾到擺計嘅最適合人選咯。我？阿志啊，上次咪有個債主知道我哋唔掂，冇等其他嘅債主就第一時間嚟揾我哋收數，仲話減1成都肯制嘅。月生銀行，陳老闆。嗰個縮骨診係最乞人憎㗎啦，都有名你叫㗎啦，有咩風吹草動咧，淨係顧住自己嘅啫。我就係驚佢唔夠縮骨。阿鳳啊，你去揾縮骨診傾下。至於講啲咩説話，我等間會一句一句咁教你，連表情動作都會教埋你，你照足就得。哎呀，鬼鬼祟祟咁拉我嚟呢度做咩啫？我想公吩咐我嚟同你講3件事啊！係有咩事咪講咯，搞到好似做賊咁啊！就係因為好秘密，所以先要咁鬼鼠。係咩事啊？我哋會有標局同朝廷傾緊一單驚天動地嘅大生意，仲傾到7七8八添㗎啦，下個月就會向我公佈。係咪真啊？第2件事就係唔好逼得我哋會有標局太緊。唔追，我咪一個錢都冇，唔得。最後一件事係，我想公話單大生意一傾成，第一個還錢俾你。真嘅？記住啊，唔好同其他人講啊。做得非常好啊！三叔，咁跟住應該點做咧？跟住咪揾翻其餘嘅老闆，朱老闆啊、關老闆咁，講翻同一番嘅説話，做翻同一樣嘅表情動作，要一字不漏，一個動作都不能少。最後一件事係，我想公話，只要單大生意一傾成，佢第一個還錢俾你。記住啊，唔好同其他人講啊！關老闆，關老闆啊！關老闆，關老闆！咦？你咪上次夫人？關老闆，我相公叫我嚟同你講3件事啊！3件事？4位掌櫃翻嚟啦！各位兄弟，我哋翻嚟啦！翻嚟就好啦。雖然我哋喺監牢裏邊，但係你哋做嘅嘢，我哋都知，辛苦晒。冇，阿姨，你哋真係冇事啦？有假嘅咩？三叔話官府根本上冇權真係收監㗎。咁咪係咯，係大伯嗰隻癲狗喺度虛張聲勢吠2聲啫嘛，我得咩出樣啊？我哋喺裏邊啊，大魚大肉啊，一條毛都冇少。咁即係話成件事都平息咗，以後唔使再擔心㗎啦。梗係唔使再擔心啦！我哋而家最擔心咧，就係我2隻話尾咧，就冇人餵嘅啫，夫人係咪？你嗰2隻話尾死咗啦！死咗點會死㗎？邊有人好似咁衰嘅啫？一放假就記住嗰2隻話尾。劉老標師啊，你去同標局所有夥計講，會有標局而家冇事啦。仲有，我哋同朝廷傾咗一單大生意，已經7七8八，遲啲會同大家宣佈，到時有排你哋做啊！個個唔好嫌辛苦啊！真係好消息啊！真係好消息。好啦，唔好再傾啦。你哋啱啱翻嚟咧，一定好肚餓啦，係嘛？係啊。錦叔啊，你快啲去廚房吩咐佢哋煮多幾味。係夫人。煮多啲啊！長鳳咧？大夫同佢喺房度診緊物啊！哦，長鳳，大掌櫃，你翻嚟。大夫，唔好喐住啊！點啊，大夫？佢個胎係咪陀得唔係幾好啊？唔係啊，你夫人個胎陀得幾好啊？我見佢面色好似唔係幾好咁嘅。你認住啫，
佢連安胎藥都唔使食啊！到時啦。好，有勞大夫啊，請呢邊。長龍，你點啊？我冇事啊。你冇見唔舒服啊？部長要休息多啲，知唔知啊？啱啱先叫你休息多啲，你又落床做咩啫？大夫都話我冇事啦。我哋鄉下人生仔咧係一件好簡單嘅事嚟㗎咋，唔似得你哋咁緊張啊！娘親話生大哥嗰陣上晝仲喺田度割緊喎，晏晝就翻屋企生啦，好似生蛋咁嘅咋。生我嗰陣啊仲易啊，佢話咧好似放屁喎，噗一聲咁啊生出嚟㗎啦。咁肉酸嘅？真係屋企廚房啲嘢係好食啲嘅。大伯帶晒啲人喺出邊啊，怕唔怕佢？冇嘢喎，梁生，走㗎啦，出面等下啦。依家人哋嚟抄家，點解你哋好似冇事發生咁嘅？佢哋抄，我哋做啦嚇。大老爺帶班債主同埋啲衙差話要嚟抄家。咁點算啊，相公？你仲有心情食飯？統統同我拉出去！聽到啦，唔使咁大聲，抄家大晒啊！而家你最緊要嘅咧就係養好身子，養好個胎。咁我咧就天不怕地不怕。拉佢出去！係做咩啊？夫人，稍安毋躁，坐翻低。我扒多兩啖飯，即刻跟你走。拉晒佢出去！得行啊！大碗飯先啦！行啦！冇生意，點解會爭人咁多錢咧？係咯，上次已經嚟拉咗人啦，今次又嚟拉人，咁有冇辦法啫？咁你表哥係爭人錢，人哋大家靜啲，稍安毋躁，一切事交由大掌櫃處理。咩事啊？喂，做咩壓住晒啦？而家做官大晒啊！喂，幫人啊！而家幫人啊！官府辦事，點到你係大呼小叫，在錯嘅全部拉翻！兄弟，我知大家緊張我哋，冇事嘅。大掌櫃咧，去邊啊？誒，大總管唔係走咗佬啊嘛？我哋真係點算啊？邊個收啊？係咯，去邊收啊？你哋嘈乜嘢啊？大掌櫃，我捉住佢！啱啱先喺監牢度放出嚟，正想話眠一眠啫，你哋又嘈到成個墟咁，想點啫？佢哋話嚟抄家喎，咁咪要做生晒先似樣嘅。呢份係袁大人發出嘅公文，你哋會有標局，全心對八大銀行嘅欠債賴賬不還。大人決定將會有標局抄家抵債，入去將所有嘢抄查。係，唔使查啦。等我話俾你聽啦，而家我哋標局仲有準備出俾伙計嗰3萬幾兩，幾百個爛標箱，仲有40幾匹瘦馬，最值錢嘅咧都係呢間大宅啦。不過你哋唔使諗，一早押咗俾人。我哋啲債點啊？唉，我哋仲有皇上御賜嘅忠義雙全牌匾。哇！你咁講想害死人咩？皇上御賜嘅牌匾攞嚟賣，賣嘅同買嘅都要殺頭㗎。計計埋埋，你哋應該收得翻4、5千兩銀到啦。你哋8個人啊嘛，咪一人6、7百兩到啦。你算點啊？嚇！本來啊！只本賴啫，我判死啦！同我相識咁耐，做生意都做咗咁多年，你哋而家唔信我嚟信呢個狗官，係都要逼死我先安樂。好，我就判死同你還。我唔係講笑㗎，我而家連遺囑都寫埋，我準備去掛藍鴨㗎啦。我而家家業我守唔到啦。娘親幾廿歲，我先要佢去踎街。標局咁多個伙計，個飯碗都俾我打爛埋啦，我唔死都冇用啊！誒，大總管，千祈唔好啊！我哋都唔係想逼死你，唔好搞出人命啊！兩還住一半，我哋都會還咩一半啫？我上次問得你哋借錢，一定連本帶利還翻俾你哋，點解要還一半啊？
哎呀，唔好猶豫啦！如果唔抄家，你哋一文錢都分唔到啊！大掌櫃，咁實際有冇錢還俾我哋啊？梗係有啦，不過唔係而家，3個月後啊！你哋知唔知我問你借錢嚟做咩？我而家幫朝廷搞緊水路運標，你哋可以去問下鹽道衙門姚文廣大人，佢可以同我做證，佢而家喺北京同我傾緊㗎。3個月，只係3個月後咋？江蘇、浙江、水陸兩路啊，都會見到我哋會有標局啲標旗。你哋合埋眼都諗到時係咩光景？你哋而家嚟追我嗰3萬幾兩，嗰啲咩錢啊？零頭嚟㗎咋！你哋唔好信佢啊！呢個即一老千嚟㗎，我都係姓尚嘅，我做咗幾廿年師傅，尚家有幾多底我唔知。同知大人，你哋而家嘅身份好似係朝廷命官喎，辦嘅應該係公事啊，做咩公事私事撈埋一齊講嘅？咁樣算唔算係公私不分啊？嚇！咁啊係喎，同知大人，上次你咪喝我娘親話唔好認親認戚嘅，家下你又喺度認親認戚，啊大家見啦，呢啲叫咩啊？公報私仇咯！知大人，你又唔需要咁激氣嘅，不過我都覺得係逼得人哋太盡嘅。係咯，凡事留一線，日後好相見啊！你哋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啊，大人。大人啊，我哋都係照住合同做，到期先同標局收翻啲債啦。係啦，你聽我講啊！如果你哋唔信我啊，吃虧係你哋嘅咋？我哋走。大將軍，我哋告辭。好啊！我哋真係要走啊！我唔會認輸嘅，來日方長，以後我哋仲有大把機會。嚇？點解執晒包袱啊？嚇！我哋會有遲下搞水路運標喎，好等人用㗎。你肯做嘅，留低幫下手嘛。我祝你大計成功，一本萬利，一切順風順水。娘親，我哋走。大掌櫃、三掌櫃，係啦，聽聞姚大人翻咗嚟杭州，我哋想求見佢。係姚大人係翻咗嚟，佢話今日要搬屋，唔得閒翻衙門啊！小心啲，係。喂，個仔，小心啲，隻腳斷啊！啊，拜託。姚大人，啊，你好。係姚大人，係啊，搬屋啊你？係啊，大掌櫃。啊，小姐，慢慢放，啊，唔使咁快嘅，唔急嚇。遲早好貴重㗎，係拜託，係。啊，姚大人。小兄弟，咪住，呢個架唔要㗎啦，太舊啦嚇。呢個櫃都係唔要㗎啦，唔好浪費啲氣。姚大人，知唔知？係，得，分埋一邊。我哋知道你好忙，但係我哋亦都好心急，想知道到底朝廷落咗批文俾我哋會友標局搞水路運官貨未啦？批文冇問題㗎啦。咁唔知啲批文幾時到咧？其實慶親王一聽到你哋呢個提議嘅時候咧，佢相當之贊成。朝廷將大批官貨交俾你哋託運咧，係可以節省好多開支。呢件事對你哋做生意嘅，同埋對我哋朝廷嚟講，雙方都有好處。慶親王仲話咧，因為朝廷將大批官貨交俾你哋託運，咁你哋將來就一定要賺大錢啦。佢就好希望你哋就為朝廷做翻少少嘢。姚大人，咁唔知道慶親王嘅意思係點？除咗你哋已經上繳咗嗰10萬兩之外咧，就再上繳多10萬兩。嚇？又多10萬兩？朝廷咁做合情合理㗎。朝廷花咗10幾年時間去剿平嗰啲長路賊，個國庫真係空晒㗎啦。你哋好應該為朝廷做翻啲事啊！
5日之後我會上北京，最好你哋就預備定呢10萬兩銀，咁我就幫你哋帶上京。唉，唔怕話埋俾你哋聽，呢單嘢仲有其他標局虎視眈眈嘅，你自己諗清楚啊！蘇州過後冇艇搭啊！點啊？搞好晒未㗎？得啦，姚大人。記得啦，快啲準備好啲銀兩啊！啊，走！點算啊？至10萬兩銀啊！你話點啦？嚇？有咩翻去先慢慢商量啦。商乜鬼嘢糧啊？嗰個咪姚大人啊，當我哋金山銀礦咁樣嘅，要完10萬兩又話10萬兩，我哋賣埋老婆都唔掂啦！成日都話冇問題。我話佢啊最有問題。好啦，唔好喺度嘈啦。乜朝廷可以咁樣嘅咩？話加幾多就幾多，咁樣做生意法啊，邊人信㗎？話明官字兩個口啊嘛！而家我哋求人喎，況且係朝廷最興敲我哋生意人嘅竹槓㗎啦。阿鳳啊，我哋而家仲有幾錢喺度？仲有36000兩。嗰3萬兩咧係愛嚟出糧俾啲伙計㗎。咁即係我哋有6000兩。你唔係諗住真係？阿全啊，我哋會有幾多錢標嚟翻嘛？加埋大約8000兩左右啦。8000兩。咁即係我哋有14000兩，仲爭86000兩。唉，冇啦，呢關我哋過唔到㗎啦，今次我哋死梗㗎啦！如果俾啲債主知道我哋得個噏字嘅話，一定似安我哋18折啦，到時我哋跳西湖都唔掂啊！你唔幫手籌錢就算，你唔好喺度講埋啲喪氣説話得唔得啊？我陣間咧，我同娘親商量下，睇下佢仲有冇啲咩金銀首飾可以變賣。依我估計應該會有1萬兩，咁即係我哋有24000兩。我哋點解唔問黃老闆借啊？上排咧，我哋同佢出咗一趟標，死咗2個標師，佢唔知幾內疚啊！我諗問佢借1萬兩江湖救急應該冇問題啊！嗬？啱啊！咁我哋而家真係有34000兩。34000兩。豬啊！今次我哋豬精啊字，我哋俾咗10萬兩朝廷㗎嘛，但係嗱10萬兩點會收據都冇張㗎？阿志，呢個氹嚟㗎，呢個一定係氹嚟㗎，我快啲掹翻隻腳出嚟啊！我哋揾個姚大人叫佢嘔翻出嚟啊！嘔得幾多得幾多，嘔得1萬得1萬，嘔得1000得1000。你講夠未啊？我哋而家商量緊點籌錢啊！係喎，鐘，你老婆外家籌斷莊古董鋪，好似你出錢開嘅喎，不如問你老婆同佢哋借啊！哇，三叔你咪講少啊嘛！你都識講啦，我俾錢佢哋開㗎嘛，而家咁折墮啊，咪佢借翻轉頭啊！三叔，你估啱阿蔡老闆有冇可能？係喎，我差啲醒唔起添。佢同死鬼老二咁好交情，我諗5000兩一定冇問題嘅。好啊，咁即係我哋有39000兩。39000兩。相公，點啊？阿葉老闆同黃老闆一聽到我話借錢啫，即刻耍上嚟頭。我而家夾埋先借到1萬兩銀。咁都叫做籌到1萬兩啊，唔係冇收穫啊，係咪？相公啊，加埋我呢張銀票啊！6000兩銀？你邊有咁多錢㗎？我同阿爹阿娘商量過，賣咗你送俾佢哋嗰間別院咯。點可以咁做㗎？賣咗間別院，佢哋住喺邊啊？咪住翻星平客棧咯，嗰度全部都係老街坊嚟嘅，我哋以前都係咁住噶啦，唔會唔慣喎。係啫，但係相公啊，我已經將我哋而家嘅情況1、5、1、10講晒俾阿爹阿娘知噶啦，佢哋都好擔心啊。不過佢哋唔係擔心會唔會再冇大屋住，會唔會變翻以前咁要捱窮，佢哋擔心嘅係你自尊心強，會唔肯接受呢一筆錢，怕你過意唔去啊！真係冇用，淨係想俾岳父岳母佢哋可以安享晚年都唔得，就連你而家粗身大細啊，都主要為我操心。相公啊，我哋本來就咩都冇噶啦，所有嘢都係你俾我哋嘅。就算而家咩都冇晒，只要我同你同埋德仔可以喺埋一齊，已經係天賜俾我哋嘅福分嚟噶啦。
加埋阿鳳賣別院呢6000兩，我哋而家齊頭有4萬兩。我哋睇下仲有啲咩可以賣嘅。仲有咩可以賣啫？都家空物淨啦，半數都未夠。再賣嘅賣埋老婆咯，賣埋老母咯，賣埋2個仔咯。我有銀兩啊！咦？我問同學家爹咧借6000兩啊！好，而家有46000兩。唔止啊！我仲買埋支金筆同埋英吉利嘅相機，總共有600兩。46600兩。你做咩啊？老婆，你出嚟幫我手。嚇，去邊啊？羅老爺，睇成點啊？600兩，600兩唔得，王羲之真跡喎，3000兩啊，都算係叫賤賣㗎啦。唔係嘅，個價錢真係太貴啊！太貴啊！誒，有過嚟呢邊，呢邊。端溪石燕，呵氣有水，極品嚟嘅。嚇，呢個真係好嘢喎！梗係好嘢啦！毛老爺見係你啫，1000兩啦，1000兩？哇，唔得，太貴啊！800兩啦！800兩都係貴啫。嗱，喂，最多我係出500兩啦。 500兩唔得，我買翻嚟都1000幾兩㗎。500兩啊，有。我隻話眉啦，唱得叫得，見係你咋，第個我唔賣㗎啦，500兩啦。個個都冇人情味嘅，明知道我江湖救急㗎啦，仲要壓我價，得我100幾十兩都嫌貴。啊，我啲係假㗎，件極品嚟㗎喎，真係想趁火打劫啊！成世人玩物喪志，你睇下你啊，嘥幾多錢買埋晒呢啲咁嘅無謂嘢。如果唔係啊，你好有錢㗎嘛，使鬼呢個時候嗌太爺咁樣嗌班人幫你買埋佢咩？你真係有口話人冇口話自己啦！你冇換物價，你應該冇喪志㗎啦。但你有幾多私房錢啊？咪得個300幾兩？我父母60幾歲人啊，我要養家㗎嘛，我仲有2個細佬讀書，仲要考緊公明㗎。你估我好似你啊，食飽無憂米，又唔知人哋辛苦。唔好激動，唔好激動。呢個時候咧，最緊要兩公婆一條心嚇，籌錢搞財運嚇。我盡晒力㗎啦，呢度係660兩，就當佢齊頭600兩。咁即係我哋而家有47200兩。大掌櫃，好消息啊！有幾個熟客肯提早俾翻啲標嚟我哋，加埋有成8000兩嘅。太好啦！咁即係我哋而家有55200兩，終於過咗一半啦！大家快啲諗下辦法，可唔可以再籌多啲錢？3萬兩！哎呀，老爺你保重啊！學長大人，今次我真係好需要呢筆錢應急嘅。係啊，爹。你不如割咗我塊肉，攞埋我條老命啦！冇啊！學長大人，學長大人，學長大人，咁啊，一半啦，你借1半俾我，1半。我阿琴嫁俾你嗰陣啊，都係得5000兩禮金咋，你加上一鋪過連本帶利攞翻晒，你想錯你？唔係啊，學長大人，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，我真係嚟問你借㗎。你估我唔知醜嘅咩？我唔到絕路，我都唔會嚟求你嘅。係啊，爹，阿忠今次呢一關真係好緊要㗎，我求下你幫下我哋啦。係羅阿爹，話晒一場親戚啊！唉，呢啲窮親戚可免則免。學長大人，我求下你幫下我，學長大人。你睇下，你要唔要面㗎？你堂堂個會友標局嘅大少爺嚟㗎，跪喺度乞錢。哎呀，唔好話我做外父就話你啦，冇咁大個頭你就唔好戴咁大頂帽，唔識做大生意嘅即係冇鬼做啦，真累人累物㗎咋。哎呀，學長你講得啱，但係無論如何你幫我過到呢關先啦，你幫我過到呢關先。好啊！我救我頭俾你啊，學長大人，我救。哎呀，我救我頭俾你。呢度15000兩，我真係口水鼻涕眼淚乜都出盡晒㗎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有70200兩。咁即係話總爭3萬兩嘞喎。加埋出糧俾班伙計有3萬兩，咪夠10萬兩咯。唔得，糧一定要出㗎。如果唔係，標局會亂，再者亦都對唔住班伙計。最衰得翻1日時間，如果有得3、5、7日啊，我即刻撲落去廣州揾阿二世祖借，佢實肯借俾我嘅。而家真係遠水救唔到近火添。咁嗰3萬兩咧，
就包喺老娘身上啦嚇。嚇？哇！你接乜嘢標咁多錢啊？如果係你唔一早講咗咩？哦，嗰啲標咧，淨係我哋女標先可以做嘅咋。你睇最近咧啲長毛賊被剿滅咗嘅，好多高官話翻鄉下，咁咪揾我哋啲女標師嚟保護啲女眷咯。咁我見最近咧標局立亂，我都唔放心出遠門，我推咗㗎啦。但而家等錢使，接佢翻嚟咯。但係出到3萬兩咁高咩？哦，係嗰啲全部都係大將軍啊、大學士嗰啲女眷嚟㗎嘛。哇！佢哋條命啊，有幾值錢得幾值錢㗎。咁之前有3單揾過我，每單係成萬兩㗎，加埋啱啱好3萬兩。真係柳暗花明啊！好彩得長毛賊作亂先接成呢單生意。老婆，你大恩大德，簡直係標局嘅再生父母啊！小心啲嚇，唔該，小心，轉左，唔該，轉左，小心啲嚇。前面嗰度。係。甄奶奶，甄奶奶，甄老爺，你哋搬屋啊？我哋買一間別院，我諗住搬翻去升平客棧去住咯。阿鳳冇同你講咩？哦，有，咁唔阻你哋啦，第時去客棧探你哋嚇。好啊，不過你咁屈真招呼唔到啫。我哋走先咯喎。好行。呢邊。甄奶奶，嚇？咩事啊？冇。你方唔方便同我行埋一邊講幾句啊？好啊。嚟啊！甄奶奶啊！你以前咧咪同長鳳做過一種鞋嘅，一揼咧就有匕首彈出嚟嗰種鞋啊！哦，不過阿鳳嗰次之後我冇再做咯喎。你可唔可以幫我做一對啊？你要嚟做咩嘢啊？我妹咧遲啲嫁翻鄉下，你知啦，生到好多賊噶嘛。咁我妹生得幾標青㗎，我驚啲賊咧劫財劫色，咁我咪送對鞋俾佢傍身咯。咁冇問題。我妹隻腳咧同我一樣大㗎，你照我隻腳嘅尺碼做就得㗎啦。甄奶奶啊，呢件事咧你唔好俾人知啊！我相公咧同我妹唔啱㗎，如果佢知道咧一定嘈我㗎。長鳳都冇俾佢知喎。得，你講過咧我就唔講㗎啦。拜託晒。我哋係嚟見姚文廣大人。阿志，都係唔好入去住啦。不如揾間酒樓坐低，我哋再商量下好嘛？啲人糧都準備好晒啦，仲有咩要商量？阿志，唔係啦，10萬兩銀喎，大嗱10萬兩銀啊！如果冇咗咧，我哋兩兄弟唔係我哋兩兄弟，我哋成家都唔掂噶。我硬係咧覺得有啲唔妥，我哋不祥之兆。入去就入去啦。唔係你阿志商量多一陣啦，好唔好啊？啱數，10萬兩齊晒。姚大人，實不相瞞，呢10萬兩銀係我哋標局上下好辛苦咁借翻嚟。如果今次同朝廷呢一單生意傾唔成，唔單止我哋兩兄弟好唔掂，就連我哋標局上下千幾個標師嘅飯碗都難保。大人，呢度係我哋身家性命財產嚟㗎，我求下你，你一定要幫我哋啊！起翻身先，做乜嘢你哋嚇？唔相信我啊？唔係，我哋梗係信你啦。我哋為朝廷辦差事嘅，本來就好少有話顧及到個別商家嘅利益，之但係今次呢件事咧，對朝廷亦都大有好處嘅，所以我一定會盡量促成佢嘅。咁我哋先行感激姚大人。你哋係駱大人介紹嚟嘅，我亦都相信你哋係殷實商人，所以正如你哋嘅標局行規，受人所託就忠人之事，放心啦，冇問題嘅。翻去好好籌劃一下。等我嘅好消息嚇，我仲有啲要事仲要去辦嘅，就唔送你哋啦，唔需要擔心咁多嘅嚇，大將軍。佢今次係正經咗好多啊，不過仲係嗌重我係大掌櫃啊！哎呀，真係唔錯啊！你滿意就得啦。咦？好似有少少頂子喎，做細少少添。行多耐唔舒服㗎。唔緊要㗎啦。你幾時交對鞋俾你細妹㗎？如果你唔講，我幫你做個對啊。哦，唔使啊。我都要走㗎啦。係啊。唔好話俾人知喎。
得，我送你嚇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陳家奶奶嚟咗。誒，娘親，奶奶，阿母弟啊，係，哎呀，陳家奶奶啊，乜咁錯檔啊？我哋啱啱開飯啦，一齊食啦。唔使客氣啦，我嚟揾三奶奶㗎。娘親啊，叔婆奶奶佢出咗錶咯喎。嚇！哎呀，我仲落要幫佢趕工添。誒，三嬸有啲咩要你幫佢趕工？我夫人冇得3、5、7日都唔會翻嚟嘅，你不如放低先，等我交俾佢啊。唔好啦，我都係見到佢先交俾佢啦。三嬸平時都唔中意神神秘秘嘅喎，咩嚟㗎？冇乜嘢嘅，其實咧，佢係託我幫佢細妹做啲嘢啫。嚇，細妹？冇聽見我夫人話佢鄉下有細妹嘅喎，佢淨係話過有2個細佬啫嘛。佢冇細妹？係啊。咁點解佢叫我做？佢叫你做乜嘢啊，甄奶奶？佢係個細妹咧，嫁去鄉下，個地方好唔太平啊，所以叫我幫佢個妹做咗呢樣嘢傍身咯。一對鞋？娘親啊，叔婆奶奶真係叫你幫佢做呢對鞋？係啊，呢一對唔係普通嘅鞋嚟㗎，有暗器㗎。三嬸今次出呢一趟錶，只不過係帶啲女眷翻鄉下。照你唔需要做呢一對鞋嚟傍身。係咯，使乜出動暗器咁大陣仗呢？一定有古怪。如果要嚟傍身，佢使乜要瞞住我哋啫？阿志，去合肥總共有幾多條路？4條，3條陸路，1條水路。陸路嘅腳程比較短。佢哋應該唔會行水路。琴日先至出發，仲要帶埋啲女眷，應該唔會行得好遠。我哋陪你一齊揾佢。唔使，阿志，你睇住標局，我隻身騎馬去，應該好快揾到佢哋。咁你帶住5隻白鴿喺身，每日放1隻翻嚟報平安。群影中渴望上天多讚頌，若權力倚重，世上誰亦會心動。迎風不怕路途崎嶇作弄，名譽在戰上流動。道別才遇上，伴隨着思鄉，路遙別方將寄望天上，日夜尋路向，正如大海中找到鏗鏘，直到天亮，多少風雨上，亦自強，得不到拍掌，聲覓真相，浩劫已盟約，再